大家好，我係 Venus。今期向東望十分榮幸又高興，可以喺黃錦文神父晉鐸25週年嘅好日子專訪佢，仲喺專訪錄音之後呢，聽埋佢喺25週年感恩祭嘅講道喎。而家我哋就聽下當中嘅內容啦。今日我哋請到阿黃錦文神父接受我哋嘅專訪嘅。黃神父你好。係你好 Venus。向東望有兩件開心事喎。第一件事咧就係多謝阿黃神父咧接受向東望嘅專訪啦。第二咧就係咧我哋恭喜阿黃神父晉鐸25銀禧週年紀念喎，恭喜晒！多謝。係。今日咧我哋主要咧就想了解下你晉鐸25週年都係一個頗長嘅時間嚟嘅，想睇下喺呢個過程裏邊係你有啲咩特別嘅體會。而家你係做緊呢啲工作嘅咧？我嘅工作咧係分為幾方面嘅。嗱，我係耶穌會神父啦。修會派遣嘅工作咧，主要就兩樣。第一就係教神學，第二做神學方面嘅研究。所以研究即係話，譬如你出版論文啦、寫書啦呢啲咁嘅嘢。呢一度就係關於教書同學術方面嘅。但另外咧，因為我都喺香港，我13年前咧喺2013年，咁我就同一班教友，我哋成立咗小團體中心，正式喺香港教區註冊嘅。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喺香港教區推動呢個信仰小團體嘅，同埋咧我哋都會外訪其他嘅海外嘅華人嘅天主教嘅團體嘅。譬如我哋2018年，我哋為呢一個多倫多華人天主教嘅團體咧舉辦咗一個小團體領袖嘅培育工作坊。喺去年即係2024年咧，我哋就為悉尼嘅教友咧舉辦呢一個小團體領袖培育工作坊。今年呢，我哋去咗英國啦。咁我哋去咗兩個城市，一個就去咗曼徹斯特，一個去咗倫敦。咁啊，為呢兩個城市嘅教友咧舉辦小團體領袖培育工作坊。所以呢啲就係小團體中心嘅主要工作啦。香港推動，喺海外推動咁樣嚇。咁譬如過程裏邊呢，我哋而家基本上就係同聖方濟各大學合作嘅。我有個校外課程。我哋舉辦咗兩個校外課程嘅，一個咧就係信仰小團體領袖培育工作坊證書課程，係啦，呢個係一個入門課程嚟嘅。咁另一個咧就係信仰小團體領袖培育文憑課程，呢個係一個資深嘅課程嚟嘅嚇。咁證書課程咧，我哋今年開緊第14屆㗎啦，即係今年已經畢業咗13屆嚇。咁我哋而家已經開始咗，我哋8月中開始咗第14屆㗎啦，咁樣嚇。乜仲有？因為做神父你免不了有牧職工作㗎嘛。譬如我舉個例子，有啲不同嘅團體邀請我做講座啦，咁樣係咪啊？或者有啲團體邀請我帶避靜。當然啦，開主日彌撒呢啲就係一個神父嘅職分啦，呢啲一定要幫忙㗎啦。咁所以基本上就係大概呢啲係我嘅工作啦。咁啊，因為我自己本身呢，我亦都係中意寫作嘅。咁我亦都將工作寫作是一種個人嘅喜好，不過亦都係一種工作嚟嘅。咁所以我好開心咧，就偶然都會寫啲嘢咁樣嚇，同埋都估計預算咧將來會出版嘅咁樣樣嚇。咁呢啲就係大概就係呢啲我而家目前做緊嘅工作啦嚇。我都知道你為咗晉鐸25週年咧，你係出咗一本紀念冊，咁裏邊咧都有唔少咧係你嘅作品啦，有詩啦，有文章啊等等啦。你講起小團體，即係喺香港都訓練咗好多教會領袖嘅人物咯。係啦，其實我哋過去嗰13屆呢，我哋培育大概300幾位初級嘅小團體領袖。嗰個文憑課程呢，我哋培育咗90幾位，嗰啲係資深領袖嚟嘅。所以10幾年嘅加埋都有300幾啊，證書課程嗰啲都係啦嚇。咁接受咗訓練嘅弟兄姊妹係入翻去堂區啊，或者係其他嘅教會單位嗰度去服務喎，係咪啊？其實呢，即係過去13屆裏邊嚇，我哋訓練咗300幾位領袖呢，參加我哋呢啲課程嘅教友呢，佢本身就係擔負緊即係一個善會嘅職責嘅。咁佢哋嚟學我呢個課程，就將佢哋學到嗰啲領袖嗰啲質素呢，用喺個善會嗰度嚇。咁呢個其實反而佔咗大部分添。咁啊，另外嗰部分咧就係嗰啲有興趣推動信仰小團體嘅。咁所以咧，就我哋嘅畢業同學裏邊咧，有一部分咧就係喺善會裏邊服務啦，
有一部分咧就推動嗰啲基團啦，咁啊另一部分咧就推動嗰啲信友鄰舍小組嘅。除咗係訓練咧香港係本地嘅領袖之外咧，仲出到去海外嗰度咧係做呢個培育嘅，即係呢個係好難得喎。個成果又點咧？去海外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因為第一個課程咧要重新再設計過嘅，因為係濃縮課程嚟噶嘛。第二咧牽涉到我哋飛海外咧要好多後備嘅工作要做要準備嘅，同埋咧我哋海外嘅單位接待我哋嘅。嗱，關於個成果咧，我哋喺多倫多嗰次咧就好開心啦，因為咧生命恩泉課程咧都有相當過百人參加嘅。生命恩泉咧佢哋都係個傳媒機構嚟噶嘛，佢就全程將我哋嗰個課程錄影咗，放咗上網咁樣嘅嚇。咁其實上嗰啲其他嗰啲冇參加課程嘅教育咧，都可以睇翻個課程咁樣嚇。譬如舊年悉尼咧，實體上課咧就百幾人嘅，仲有啲網上上課嘅，同埋有啲咧甚至喺紐西蘭都參加我哋嘅個上課嘅，個成果都相當好嘅。黃神父，你嘅工作好多，但係我哋想知道喺你嘅所有嘅工作裏邊，最想分享嘅係邊一樣咧？即係如果講一樣嘅話咧，我就想分享關於信友小團體嗰個工作啦。嗱，因為點解咧？我諗大家都知道咧，就係而家香港教區咧，信友小團體都係比較邊緣一啲嘅，就有幾間堂區有，但係唔係間間有嘅。當然善會就每一個堂區都有啦。為我嚟講咧，善會都係信友小團體嘅其中一種嚟㗎嘛。所以喺呢個咁樣嚟睇咧，我就覺得喺香港推動信友小團體咧就好有價值咯。因為我哋真係幫到所有嘅善會領袖啦、基團領袖、呢一個信友鄰舍小組領袖咧，加強佢個領袖能力因為呢個係好重要嘅。同埋咧，我諗大家都知道咧，我哋天主教會如果要喺牧民嗰度有好大嘅進展嘅話咧，推動信友小團體係一個刻不容緩嘅事情嚟嘅，同埋好核心嘅事情嚟嘅。即係除咗幫到教會做嘢之外咧，仲係培育到教友嘅，呢個係我哋嘅願望嚟嘅。咁喺呢方面咧，牧民做得好咧，福傳係做得好噶嘛。牧民做得唔好咧，福傳都做得唔好嘅，兩者有關係噶嘛。咁我希望大家咧就踴躍嚟讀我哋呢個課程，好好地準備咧，能夠翻自己嘅團體，無論善會啊、基團啊、鄰舍小組啊，翻自己嘅團體服務，將自己嘅團體咧變成一個真真正嘅牧養嘅團體。其實任何團體咧，特別係教會團體咧，都係需要一啲嘅領袖啦。一定嘅。係啦，咁樣先至可以承傳落去咯。咁都好開心知道咧，輔理帶領嘅小團體中心。小團體中心係做得係咁有成績。我哋個話題咧又轉翻去你晉鐸25週年紀念，你紀念小冊子，你嘅文章係講到咧，原來你唔係生於公教家庭嘅喎。起初咧，你都冇諗住做神父嘅喎，原來係咁。但係今日咧，你做得成為神父25週年，當中有咩體會㗎？其實咧，喺我領洗之前咧，我成個家族嘅，包括香港、大陸咧，冇人係天主教徒嚟嘅。我係家族裏面第一個領洗嘅人嚟嘅嚇。咁點解我會領洗咧？就因為呢個同我讀天主學有關啦。因為我中六中七咧，我就讀修關慈幼中學啊。咁喺嗰度咧，我俾一個好深刻嘅感受。我見到啲神父咧，佢哋好努力咁樣去教導啲學生，咁俾我一個好深刻嘅感受。同埋喺嗰2年裏邊咧，我係讀理科咧。我讀理科咧，譬如我讀到生物學，我見到哇一個細胞原來都係咁複雜嘅，我好驚訝！原來咁呢一啲咁嘅讀書嗰啲嘢咧，俾我一個好大嘅衝擊啊！因為原來呢個宇宙係咁奧妙嘅喎。咁我諗冇理由呢個宇宙咁奧妙，是但撞出嚟嘅，唔冇呢個可能性噶嘛。咁所以咧，我慢慢咧，我就喺讀書期間咧，我就開始思考咧，呢個宇宙有冇造物主呢個問題咧？我一路思考咧，漸漸咧，其實自己有咗信仰啊，自己都唔係好清楚。所以我畢咗業4年之後咧，我就自己去報名聽慕道班，亦都參加歌詠團嘅。咁聽完慕道班咧，我好開心咁領洗嘅嗱。所以其實我領洗過程係咁嘅。我喺大學1年班咧，我記得有一日黃昏咧，我嗰時喺中大讀緊咧，咁我上完堂，我行上去新亞村嘅宿舍嗰度，咁行到一半咧，我突然間有個諗法喺裏邊咁樣浮現出嚟我要做神父咁樣樣。咁但係呢一個係為我係一個好突然嘅一個內在嘅聲音嚟嘅，我完全冇諗過會有咁嘅聲音。咁當時我冇好熱烈回應，因為呢樣嘢同我好似冇乜好特別大嘅關係啦嚇。
咁亦都因為功課好忙啊，可以講係忘記咗啦。咁但係畢業咗之後呢，由呢個諗法開始出現翻喎。我都冇好認真嘅初，但後來呢，佢好似越嚟越強啊。咁我開始認真面對啦。咁於是去請神父做個神師啦，見神父啦，要了解究竟我係咪真係有聖召呢？咁樣。咁都辨別咗有好幾年嘅。咁就感謝天主啦，我有好嘅神師帶導，咁啊辨別咗確定咗呢，我有耶穌會嘅聖召。咁於是呢，我就喺1990年呢，我正式入耶穌會嘅嚇。咁所以話雖然做教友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冇諗過嘅嘢嚟嘅，做神父都係嘅。咁但係呢，我今日呢好確定、好深信呢，無論做教友、做神父都係主耶穌嘅旨意嚟嘅，係個恩典嚟嘅。因為喺過去咁多年嘅生活裏邊呢，唔單止係進樂25週年啦，我仲有，因為我淨係培育時間有成都10幾年啦，好長啦嚇。我總入咗耶穌會35年啦嚇。喺過去35年裏邊呢，所有經驗呢都肯定緊呢兩樣嘢嘅嚇。咁所以好開心啦，因為做人最緊要就係我哋確定咗個人生方向啊嘛，確定咗主耶穌嘅意思啊嘛嚇。咁所以雖然做教友係一個意外，做神父唔係好明白，但係越嚟越肯定呢，咁就即係可以講係一件為我嘅好重要啦，亦都係一件我自己好滿足嘅一件事情嚟嘅咁樣樣。我都聽到有啲教友呢，佢哋會話神父啊，真係犧牲好大啊咁樣。咁但係咧，而家聽到你話係好滿足、好開心嘅事喎，咁其實係點樣㗎？因為好多人都係咁講啊，做神父好大犧牲啦，即係主要就譬如話你要放棄晒所有嘅財產啦，你要過獨身生活啦，係咪啊？放棄咗家庭啦，好多嘢啦，係呢個係事實嚟嘅。當然唔容易嘅。但係倒翻轉頭，其實就算我哋唔行呢一個墮職嘅路，我哋一係可能結婚啦，有家庭啦，一係就可能過獨身生活啦，係咪啊？嗱，我覺得最初一個人結婚家庭都係好大犧牲嘅喎。喺某個意義嚟講，要照顧一個家庭嘅職責咧，都好重下嘅。你話犧牲都要好多犧牲嘅，即係人生每一條路都係要犧牲嘅。我唔會覺得咧做神父嘅犧牲咧係大得過婚姻生活啦。我覺得任何一種生活，如果冇咗個犧牲精神咧，你都好難過到嘅。所以我覺得呢個犧牲本身都係個恩典嚟嘅，即係能夠回應天主嘅召喚，做一個司鐸，覺得咧就係我內心好平安啦。我覺得平安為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嚇。為每個人都好重要。係啦，咁所以好感恩啦，每日都帶住感恩嘅生活啦，係啦。咁另外咧，嗱我睇到你嗰個紀念冊裏邊講咧，你初時咧好抗拒嘅喎，你話唔想過啲咁孤獨嘅生活，但係而家聽你咁講咧，又唔覺得你當神父咧係咁孤獨嘅。我喺文章裏面有寫到咧，我第一次我聽到一個內在聲音去做神父咧，我其實係嗰陣時我係唔想接受嘅。點解咧？因為我同所有正常人都係，我諗住讀完書就出嚟做嘢，咁如果適合咁咪結婚咯，係咪啊？順理成章噶嘛。咁大部分人都係咁諗噶啦嚇。咁所以為我嚟講，結婚係差不多係所謂正常嘅路徑嚟㗎啦，係咪啊？但係咧，當我出嚟做嘢啦，開始辨別聖召嗰陣時，我睇到呢樣嘢係越嚟越真實喎。如果呢樣嘢係天主嘅召叫，咁如果我放棄咗咧，我覺得好可惜咯。但係我諗下，結婚唔係主耶穌嘅俾我行嘅路嚟嘅喎。咁如果我行呢條路，我咪失去咗主耶穌俾我嘅恩寵咯。咁所以我衡量咗之後咧，我都係覺得，我都係直接回應主耶穌比較好啲。好啦，咁當我過咗咁多年之後啦，入咗耶穌會啦，經過咗咁多年咧，我發覺咧，其實咧做一個司鐸個生活其實係好充實嘅。咁所以而家我睇翻轉頭咧，我會覺得我行啱咗路嘅。我回應咗主耶穌嘅召喚，我內心有平安，我真係唔覺得孤獨。因為講真，我身邊好多教友，大家成為好朋友，實際上我冇乜時間孤獨嘅，因為我常常都陪啲教友，啲教友陪伴我，係咪？我真係唔覺得孤獨喎，我反而覺得做一個司鐸咧，個生活好充實。咁我好平安，我覺得內心係好滿足啦，我會咁講啦。我聽過有啲神父講咧，佢話我好多仔女喎，咁其實呢啲教友咧，就係佢嘅仔女咯，咁樣又好開心嘅喎，咁樣係咪啊？
咁而家講翻啦，25年之後咯喎，你又覺得係會唔會係比你嘅當時嘅期望咧係更加豐盛㗎？所以到當時咧，我並唔係期待做咗神父有啲咩嘢嘅，我反而咧，我唯一嘅期待咧就我要確定咗天主有冇召叫我做神父，我肯定咗一樣嘢咧，我就安心㗎啦。咁我就好開心入修會啦，咁樣，咁就達到我期望啦。嗱，究竟做一個神父究竟點咧？我覺得反而嗰個就係慢慢探索啦，我亦都唔知道嘅。我哋知道9月7號咧就係你嘅晉鐸25週年嘅感恩彌撒。係。我哋都會咧專訪裏邊咧係加埋你彌撒嘅講道嘅。OK。你20週年嘅時候，我哋專訪過你啦。咁今年就25週年喎，我哋又有機會即係坐埋喺度傾偈啦。好多謝你喺百忙之中咧都接受向東望嘅專訪嘅。我哋期望你嘅工作喺30週年嘅時候咧，又更加有進展，同埋包括咧呢個信仰小團體咧培育到更多嘅領袖啊，教會咧係增添好多嘅美好嘅果實。因為呢個主耶穌嘅事業嚟嘅，我哋就盡力而為，個果實咧就係主耶穌恩賜我哋嘅，所以都請為我哋呢個工作祈禱，都感謝向東望咧邀請我，非常多謝你哋。感謝主，讚美主。感謝主，讚美主，好多謝晒。多謝。以下節錄咗黃神父喺晉鐸25週年感恩祭嘅講道。喺今日嘅福音裏邊咧，主耶穌佢提到咧，佢話如果你想跟隨我嘅話咧，你哋就要惱恨自己嘅父母、兄弟姊妹、兒女，甚至自己嘅生命，否則唔可以做我門徒。咁主耶穌呢幾句説話係咩意思咧？佢嘅意思唔係真係叫我哋憎我哋兄弟父母，佢係用一個文學嘅誇張嘅方式，佢只係想講俾你聽。父母、兄弟姊妹、夫妻、朋友係好重要嘅，佢哋係我哋嘅親人嚟嘅。不過比起我，你要將佢放於次要，即係話咧，呢個世界上無論任何嘢，包括我哋至親嘅人，甚至我哋嘅生命，比起主耶穌咧，都係置諸次要嘅。因為我哋要喺我哋最親近嘅人同埋主耶穌之間咧，如果要做一個決定嘅話咧，我哋要選擇主耶穌。呢個就係佢嘅意思啦。佢唔係叫我哋憎恨我哋嘅親人，唔係咁嘅意思。我係非常之深刻經驗到主耶穌呢幾句説話。當佢召叫我入修會嗰陣時做神父，其實呢個唔係我自己從小喜歡嘅樣，因為我根本都唔係天主教徒嚟，我都唔知有呢一樣嘢嘅。係啊，我經驗到個召叫，同我感受到咧，如果我真係要回應主耶穌召叫咧，就要捨棄一切。當我入修會嗰陣時咧，因為我已經35歲啦，咁我屋企人都好尊重我嘅抉擇嘅。唯有我父親咧，佢就好嬲，因為佢唔係教友啦，佢亦都唔知做神父係咩意思啦。佢只係知道咧，你做咗神父冇錢賺啦，係咪？呢個即係為佢嚟講咧，就好大損失嚟噶嘛。所以我入修會嗰陣時咧，佢好憤怒啦，好嬲啦，見到我就揞我啦。不過即係我嗰陣時，我知道咧，我好清楚我自己要做緊咩嘢，同埋好清楚知道咧。佢唔知道我做緊咩嘢，咁我有啲解釋唔到俾佢聽嘅，咁所以，但係佢揞咗我10幾年啦，返咗屋企就揞我噶啦。咁後來咧，一個小插曲，過咗好多年之後咧，我喺台灣讀書嗰陣時咧，就有一個教友，佢非常之好嘅，佢時不時咧就去探下我爸爸。咁開始咧，我爸爸發覺，咦，原來個仔做咗神父咧都唔錯喎，有人嚟探我嘅喎，咁樣。間中可能買啲嘢。買啲嘢俾佢食啊，咁樣佢漸漸發覺都 OK 啊，咁樣樣，即係對於我做神父呢樣嘢，佢就冇咁嬲啦。咁後來冇乜出聲啦。咁其實我分享呢啲經驗咧，即係想回應緊今日嘅福音啊。即係如果我哋真係要跟隨主耶穌咧，係要捨棄一切，甚至我哋中意嗰樣嘢都要捨棄嘅，因為主耶穌佢要求我哋係將全個心靈俾咗佢。將我哋成個人奉獻咗俾佢，唔係奉獻95%啊，係奉獻100%，甚至我哋嘅生命啊，都係要置諸次要嘅。所以佢後來再講咗2個比喻，佢話如果有人有建一座塔，佢應該起之前咧，佢要計一計，我有冇咁嘅能力，係咪啊？如果冇能力起嘅話，起到一半咧，起唔到咧，咁人就會笑我話呢個人咧開始建個塔，但係咧就完唔到工。咁我哋回應主耶穌嘅召喚，無論係任何嘅召喚，或者係婚姻嘅召喚，或者係聖職嘅召喚，或者係修會嘅召喚，
我哋都要諗一諗，我願唔願意恒心到底嗱？呢個好重要嘅。所以即係主耶穌佢召喚我哋咧，就要我哋整個人咧完全奉獻俾佢㗎啦。嗱，呢一個係唔容易嘅，係非常之困難嘅。因為點解咧？呢個世界太多嘢吸引我哋，我哋有時有啲嘢咧，我哋唔願意放低嘅，或者親情啦，或者金錢啦，或者其他嘅嘢啦，呢啲嘢咧喺我哋眼前好吸引我哋嘅，我哋唔願意放低。咁呢個係要求好高嘅，呢個事實嚟嘅。咁但係我哋知道，主耶穌佢自己就係為咗我哋咧，佢將成個生命咧交付出嚟，奉獻咗俾我哋。所以佢係為我哋咧完全奉獻佢嘅生命，佢都要求我哋咧完全奉獻我哋自己嘅。我覺得呢個好合理嘅。雖然我哋唔容易做到嘅，但係如果做到嘅話咧，我哋會深深經驗到咧，跟隨主耶穌嗰一種內在嗰種自由、嗰種平安同埋嗰個意義喺度嘅。我喺耶穌會咁多年咧，遇到好多困難，讀書嘅困難啦。其實咧，我30幾歲先開始讀書咧，即係繼續讀書咧都唔容易啊！年紀開始大啦，都讀得好辛苦啊！做嘢嘅困難啦，工作上困難啦，人際關係方面嘅困難啦，實在困難係唔少嘅。但係咧，我都覺得喺困難裏邊咧，呢啲都唔係真正嘅困難，因為只要我哋真真誠誠，我哋好真誠咁樣將自己嘅生命完全奉獻出嚟，我哋真係為主耶穌工作嘅話咧，佢會幫我哋超越一切嘅困難嘅。喺過去35年咧，係好多例子咧，都係證實咗呢一點嘅。喺呢一度，我想同大家兄弟姊妹分享一個心得。如果你經驗到主耶穌嘅召叫，無論係任何嘅召叫，或者係婚姻嘅召叫，或者係聖職嘅召叫，或者係修會嘅召叫，或者其他嘅事工嘅召叫，一定係要求你捨棄好多嘢嘅。呢個捨棄係必須嘅，同埋呢個捨棄咧會捨到你心痛為止嘅。你可能咧，甚至要割你一啲人際關係嘅。我哋無論過任何生活，我哋都不斷要抉擇嘅。唔係我入咗一個修會，我嘅抉擇就完成咗。啱啱相反，係我啱啱開始實踐我嘅抉擇。我唔係做咗神父，我就完成咗個抉擇，係啱啱相反，係開始我嘅抉擇。因為我要用我嘅一生去完成我嘅抉擇。所以無論我哋嘅召叫係任何嘅召叫，或者係婚姻，或者係修會，或者係司鐸，或者其他嘅召叫，只要我哋確定呢個主耶穌嘅召叫嘅話咧，我哋就用一生毫無保留咁去完成呢一個召叫。個過程係好困難嘅，從來都唔容易嘅。但係主耶穌俾我哋嘅恩典咧，亦都係非常之巨大嘅。因為最大嘅恩典就係我哋能夠成為佢嘅門徒，我哋喺佢陪伴之下一路行到永恆。